各位投資朋友大家好，歡迎收聽3分鐘美股財經大事，一個由 AI 自動生成嘅每日盤後分析。而家係2026年2月24日嘅美東時間下午5點。好啦，尋晚美股可以話係全線上揚，三大指數一齊升喎。道指升咗超過370點，升咗0.76%，標普500就升0.77%，納指都升咗超過1%，可以話係喺早排調整之後出現一個比較明顯嘅反彈啦。咁點解個市會咁強呢？主要都係幾個原因啦。首先呢，有市場消息指前總統特朗普嘅關稅措施影響似乎有限，投資者對全球貿易戰嘅憂慮緩和，提振咗市場氣氛。第二個原因就係市場對於熱炒緊嘅人工智能 AI 板塊依然保持樂觀，認為部分公司嘅盈利增長能夠支撐而家嘅估值，所以科技股繼續受捧。第三就係大家都等緊重要經濟數據出爐，但係情緒偏向正面，願意喺數據前入市。板塊方面都幾清晰，標普11個板塊裏面有8個都升，其中金融股、非必需消費品同埋科技股就係升市嘅主力啦。即係話之前受壓嘅板塊，今日就變成領升，資金有反啲冒險嘅跡象。講到個股，有幾隻巨頭嘅表現都幾影響市場氣氛。電動車龍頭特斯拉升得幾勁，升咗接近2.4%，收喺$409樓上。蘋果公司都升超過2%，作為科技股風向標，佢一強，成個板塊都有運行。而有趣嘅係 ，AI 晶片霸主英偉達就微升0.68%，似乎喺一片樂觀之中，資金都繼續睇好佢嘅核心地位。展望返聽日，個市嘅焦點肯定會放喺即將公布嘅經濟數據度，尤其係美國第四季 GDP 嘅修正值，同埋聯儲局最睇重嘅通脹指標 PCE 物價指數。呢兩份數據會直接影響市場對加息減息嘅預期，所以喺數據出爐之前，個市都好大機會繼續係呢種上落格局，比較反覆㗎啦。各位朋友要綁好安全帶，做好風險管理。本節目內容由人工智能技術全自動生成，只係提供資訊同埋教育用途，唔構成任何專業財務、投資或法律建議。